好，頭先咧係啱啱6點鐘嘅時候啦，咁就 form 咗4小時嘅呢一棍啦 respect 咗今日7月1號嘅呢一個4小時 fair value gap，tape 咗入去個 daily 嘅 IFVG 裡面，然後 respect 咗翻出嚟，draw 咗一啲 liquidity 啦，suppose 應該係1小時 order block，然後就縮翻上去。咁啊 expect 咧就係嚟緊呢個4小時呢一棍咧，佢會有一粒細粒嘅喺度 form，唔肯定係白色定係黑色，但係可以知道嘅就係佢會再 regain 落去，然後上翻去。所以我就喺中間嗰度啦，就揾機會睇下有冇機會係 buy 或 sell。嗱咁睇到啦，頭先呢個4點、5點、6點。呢一棍 form 咗啦，縮翻上去，收咗喺上邊嘅。咁啊，所以之後啱啱呢個6點鐘嗰一棍咧，就有向上，然後就 draw 咗呢個retest 咗呢一個1小時 fair value gap 啦。然後我就喺15分鐘嗰度揾咗個入市位，which is 呢一個 liquidity，俾佢 draw out 咗。draw 咗 liquidity 之後，佢上去，然後縮翻落去。喺呢個時候，我就喺下邊嘅 liquidity 啦，就揾位做個 long。嗱，見到6點呢一棍就係咁樣啦，上咗去 draw 咗個 liquidity 啦，落翻去 respect 咗 draw 個 liquidity，踩翻前邊嘅 order block，然後就向上行。我嘅 entry 就喺呢度上去 retest 咗個 fair value gap，然後 respect 咗佢未 form 到，我 form 到咗個 IFVG，但係呢個其實唔係重點啦，重點係佢 liquidity，因為我知道佢上到去，如果佢咁樣上去唔夠力再上，當佢一掂翻呢個 order block，佢必然會向下走。只要佢調翻轉就係佢上到去落翻嚟嘅時候，應該咁講，如果佢上去係好大動能嘅話，佢會直接就 draw 咗呢個頂，draw 咗呢個頂，draw 咗呢個頂之後，我就等佢 retrace 啦。咁但係佢冇啦，佢就喺呢個 order block 嗰度就 reject 咗，respect 咗之後就向下落翻嚟，踩翻底嘅 order block 入咗去，然後縮翻上去。呢一棍完咗之後，我等呢一棍 form 咗，我就喺呢一度做咗個 entry， stop loss 就擺呢度咯。然後 target 我就係 expect 佢會 in-way 入去個1小時 fair value gap 嗰度。OK， 就係一個咁簡單嘅 trade 啦，做咗一個。然後到佢喺呢度啦，draw 完之後啦，我做咗呢個 trade 之後，佢就喺度 consolidate 啦，做個 accumulation， 不斷試頂試底，咁啊不斷 draw 咗啲頂啦，不斷 draw out 咗啲 liquidity， 直到佢一路向上啦，上唔到啦，上唔到嘅時候咧，佢已經係入咗呢個15分鐘 order block 嘅位置啦。咁呢個就係15分鐘 order block 裏面啦。咁然後佢去未掂到一半嘅，但係佢 reject 啦，draw 咗 liquidity 之後 reject 落嚟。
reject 落嚟之後咧，去到呢度，我本身 expect 佢係會 draw 翻呢一個 liquidity 啦，然後就向上嘅，但係咧佢哋有一棍好大棍嘢落嚟啦，好大棍嘢落嚟，就填翻晒呢度嘅 fair value gap 同埋inverted fair value gap，然後入翻1小時嘅 order block 下邊1小時嘅 order block 掂咗一下，然後就 reject 咗上去。咁當我 respect 咗上去嘅時候咧，我都仲未 buy 嘅，我係 until when 咧？我係 until 佢上到嚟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試咗幾棍啦，然後 displace 咗呢一棍出嚟，我就喺呢一棍嗰度 buy 咗啦。咁我就係 target 到上邊呢個 fair value gap，呢個1小時嘅 fair value gap 嘅頂啦，咁就停低咗嘅。咁我 total 就係做喺出邊咧嘅時候咧，就係做咗2個 trade 啦，跟住咧到佢啱啱好，因為呢一棍係7點鐘完嘅嗰一棍啦，7點鐘佢就上咗去之後就 respect 咗落翻嚟，而佢同時間又 draw 咗呢個 liquidity， 然後佢就 displace 咗向上多一次啦，然後踩咗4小時嘅一個 fair value gap 嘅一半，就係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上翻去一半，然後 respect 咗就落翻嚟啦。respect 咗落翻嚟，我哋都有睇到 pattern 嘅，就係上去落嚟踩翻個 order block，respect 咗再向上試多次嘅頂。當佢試多次 regain 呢個頂，但係都失敗嘅時候咧，試多次呢個頂，然後 regain 都失敗，咁我哋就可以睇沽啦，直到佢突破咗呢一個位，突破咗呢一粒之後，佢嘗試落去 fair value gap 啦，fair value gap 之後嘗試再上翻去，然後上到嚟呢個 fair value gap 嘅時候，佢 respect 咗呢個 fair value gap。當佢收穿佢嘅時候，我哋有嘗試過 sell 落去，sell 落去第一個 target 頭先就係呢一度啦。sorry，sell 翻落去呢一度，係啦，係呢個。點解我會咁做咧？因為我知道佢如 double test 完之後 reject 咗嘅話，佢必然係會draw翻上邊呢度嘅一啲 liquidity 啦。draw 完之後，我就 expect 佢係會再落，但係點解頭先我有做到就係我就 break even 咗，就係因為佢落去嘅時候 draw 完呢一個 liquidity 嘅時候，佢 respect 翻向上，respect 翻向上嘅時候，我就好快咁就 break even 咗。因為我唔知道我 expect 佢係會落，但係我唔知道佢會唔會喺呢度再上嚟draw多次呢一個頂，咁所以我就喺呢一度就 break even 咗，然後佢就 respect 咗啦。你見到就好似而家咁樣 respect 咗，然後就衝咗落去啦。咁佢就衝到呢度嘅時候，
而家衝到嚟呢度嘅時候，我就 expect 佢咧，佢就會向翻上咯。係啦，衝翻嚟呢度我就會 expect 佢向翻上，因為佢已經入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respect 咗多次啦。IFVG、FVG 都全部 retest 晒㗎啦，再一次 retest 咗。咁我哋見到啦 break of structure、break of structure、break of structure、draw on liquidity。呢一棍係佢哋自己大戶製造出嚟嘅一個 fast breakout draw liquidity 啦。咁所以佢唔 expect 佢會再落多次落去呢個位。呢一個係一個 manipulation。咁但係而家咁樣上咗嚟，然後再落翻嚟嘅時候咧，去到呢個 level 佢有反應 respect 嘅話咧，我哋會 expect 佢會向上上翻嚟呢個 fair value gap 啦。係啦，向上就上翻嚟呢個 fair value gap，試多次。呢個 IFVG 同 FVG 嚟㗎嘛，呢個 FVG 係未被 respect 過嘅，咁我就認為佢係會上嚟試一次啦。咁而家見到啦，佢個 chart 咧就係行到落咗嚟，draw 咗 liquidity，draw on liquidity，去翻一個 key level，which is 呢個 order block，呢個 rejection block 啦，十字星，然後就向上走，然後啱啱就係 respect 咗呢個 fair value gap。咁我就可以 expect 佢喺呢度，唔知佢會唔會落嚟啦？落嚟 retest 多次，regain 多次呢一個 fair value gap，同埋打多次呢個 order block，摸一摸。因為下面呢度仲有一個好細嘅，佢有權利可以咁做，咁就可以喺度做個咁嘅 entry 啦。然後我哋個 target 就會係去翻一個 high time frame key level 啦，即係可能係呢一個 body 頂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再試一次個1小時 fair value gap 頂，然後第三個就會係再上一個1小時嘅 order block。說時遲那時快，佢而家就 retest 啦，踩埋落去呢個 fair value gap 啦，retest 緊個 order block。如果佢係大突破向下，突破咗向下，我就認為佢係要 draw 呢一個 liquidity。佢就即係要嘗試落嚟呢一個 liquidity 喺度，再一次 tap 多落去1小時 fair value gap。換句話講咧，呢個1小時咧就係一個 form 一個 respect 咗個 IFVG，respect 咗個 FVG 嘅一棍。如果佢呢一棍呢一個鐘啦，仲有11分鐘啦。如果佢係喺呢度 respect 咗佢，縮翻上去，咁就仲可以係睇向上。如果佢係突破咗個 body，form 咗 CISD 的話，而家就可以好模棱兩可咁入上又得落又得。
大概就係咁樣樣啦。咁總結嚟講，我都覺得係呢兩個 trade 都係一個 good trade 嚟。呢兩個 trade 都係一個 good trade 嚟，因為呢一度我係一定食唔到嘅，因為呢一個唔係我望到嘅 key level 嚟嘅，我亦都冇標住佢出嚟啦，我淨係標咗呢一個，冇標到上邊呢一個，所以呢一個唔係我嘅 key level。咁但係事實上佢就係 draw 咗呢個5分鐘 order block，然後 respect 咗嘛，係啦，佢就係 draw 咗呢個5分鐘 order block，然後 respect 咗。好啦，說時遲那時快，佢就 tape 咗一下啦。當佢 tape 咗一下嘅時候，我就 expect 佢係會上返嚟。首先第一個回踩前頂，回踩前頂之後咧，回踩前底之後咧，如果佢係要衝落去捉翻呢啲 liquidity 嘅話，佢 suppose 應該係呢一分鐘就上去縮，然後即刻縮翻落嚟，好似而家咁。下一分鐘就再 take 落去，咁個 liquidity 就喺呢度，呢個就係個 liquidity 啦。包括呢度呢一粒啦，呢一粒都係 liquidity 啦。但係如果佢落到嚟，因為呢一個係佢自己製造出嚟，所以你唔會 expect 佢有好多 volume 喺度咯。又或者咁講，呢一個係一個 inducement。當佢升上去嘅時候，佢就引人做買上去。大家嘅 stop loss 都會擺喺呢個位同埋呢個位。咁所以佢上到去一個 key level 嘅時候，佢 respect 咗就落嚟捉翻佢，就係好正常，即係好合理嘅。但係見到啦，而家去到呢度嘅時候，佢係落唔到。當落唔到嘅時候，佢就即係一定係上翻嚟呢個 key level 啦。tape 咗一棍、兩棍，呢個第三棍入翻個1小時 fair value gap。然後我哋就要睇 momentum 啦，究竟佢係咪會比較多嘅力係向上衝啊，定還是係比較多嘅力最尾幾分鐘向下衝咧？如果呢一棍係再一次 respect 咗佢，縮翻上去，縮翻上去的話，就好大可能係可以試呢個 order block 嚟緊呢一個小時。唔試呢個 order block 都可以試呢一個，但係而家咁嘅情況咧，佢 engulf 曬佢嘅話咧，佢只會睇佢再向下試，捉翻呢幾條線嘅 liquidity。嗱，見到啦，開始有 momentum 衝落去啦。
啱啱就係乜都未掂到嘅，所以佢都仲係會再落嘅。嗱，呢一棍就掂到 body 啦，但係佢都係會再落，expect 佢係會再落。55分嗰棍咧 form 咗㗎啦，就入咗去1小時 fair value gap 1小時 order block 裡面，再一次 regain 落去，regain 落去之後咧，可以 expect 佢就係再試第一個 target 就係試多次個 order block， 1小時 order block。所以如果呢個突破嘅話，其實係可以喺呢度突破咗咯。而家回踩緊啊嘛，佢上嚟 fair value gap 呢個位就 sell 落去，target 喺呢度，stop loss 喺呢度。如果佢 respect 翻個 fair value gap 上嚟，咁當然佢如果唔上嚟嘅話，就有會走，因為呢個 RR 其實都好勉強。但係我更加希望嘅就係佢先 take 咗，然後先至再上嚟，take 咗呢一個上嚟，然後 respect 翻落去，咁我就會有信心過而家咁樣 take 完入完，即係打完呢一個啦。嗱，啱啱打完啦，佢就向上行，向上行，但係未摸到呢一個骨底。我希望佢向上行上嚟啦，然後就 respect 咗個 fair value gap，係啦，就好似而家咁。喂，佢 double tap 多次啦，上嚟，究竟佢會唔會出翻去咧？好啦，最尾3分鐘佢就係回踩前頂 respect， 究竟係 respect 佢定拱佢落去咧？呢一個我認為唔值得做咯，唔值得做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兩邊爭持得好激烈啊，咁變咗如果我而家入咗，坐到去20點，即係8點鐘嘅時候，佢有機會一棍就上嚟打咗我，上翻嚟呢個 order block，上翻嚟呢個 fair value gap 先至再落，就好大機會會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嗰個 probability 比較低，應該話個 risk 比較高。好啦，你見到啦，58分佢 tap 多次落嚟 tap 多次 respect 翻晒上去 fair value gap 未食晒，仲有得食，推翻出去個 IFVG 出邊啊，個 FVG 出邊啊。哦，唔係，佢仲係喺個 FVG 嗰度，但係佢就推翻出去個1小時出邊。咁即係話呢度咧有人喺度晾住咗個價啦。呢度有人晾住咗個價嘅時候，有人守盤，咁就睇最尾呢1分鐘啦。嗱，你見到最尾呢1分鐘咧，其實好激烈嘅，所以我頭先就係話唔值得，呢個位係唔值得試啦。就好似我啱啱咁講啦，落嚟就算佢上落都好啦，佢可以係呢1分鐘可以係黑色，下1分鐘就可以上嚟捉咗我都未定。相反亦都一樣啦，佢可以爭持好激烈嘅時候，佢最尾嗰幾秒鐘變咗白色，就可以上嚟捉咗我。咁所以呢一個 trade 我覺得係唔值得搏嘅。5秒，好啦，好就係收咗喺裡面嘅，就好似我啱啱咁講啦，見到啦，呢一個就係嗰個反應啦。
佢如果 regain 咗呢個 level，佢再落唔翻去，佢必然要上嚟 draw 一啲嘢，上嚟 draw 咗一啲嘢，然後先至再拱佢落去。咁所以我頭先如果入嘅話就好危險啦。相反，如果我而家入咧，當呢一分鐘都唔得，呢一分鐘佢上晒去 respect 晒佢，佢如果係黑色，我先至可以入。如果佢係白色嘅話，我都仲未有權話可以 sell 落去。嗱，就好似而家咁。Order filled. 咁我就 expect 佢會落去啦，希望佢。如果佢唔落去嘅話咧，呢一支筆咁大支，然後佢落嚟，再 respect 多次翻上去咧，我呢個 trade 就要輸㗎啦。但係我 suppose 喺呢度 sell 落去呢度啦。我自己就 expect 咧，就係落去呢個位嘅。佢頭先試過一次㗎啦，咁我相信佢如果落得嚟，佢係要再落多次。即係佢如果落得嚟，應該話佢就係要落翻嚟呢度。suppose 應該係試呢一個嘅。咁但係咧，我就會 expect 佢係去到呢度會有反應向上彈。咁所以咧，我就會好 aggressive 咁樣推。好 aggressive 咁樣推。當佢有呢一棍嘅時候咧，我 expect 佢會再嚟多棍大棍嘅。因為做市商同埋大戶都知道呢度係有 liquidity 嘅時候，佢如果要 draw 佢嘅話，suppose 係要大棍落去啦。如果佢翻上嚟嘅話，就代表係佢唔 expect draw 晒。我嘅睇法就係佢唔 expect 係 draw 晒呢啲 liquidity 啦，可能淨係 draw 到 body 啦，即係呢一個啦，同埋呢一個 body 啦。咁下面有啲佢未必會再落去嘅，佢亦都未必夠力。換句話講咧，呢一粒係十字星，我就 expect 佢下一棍大棍。呢一粒如果係白色，我就 expect 佢會回踩 fair value gap，咁就有機會輸或者 break even。嗱，好似而家唔係十字星啦，佢 retest FEG，佢如果唔落去，我就會 break even 佢。係啦，我 expect 佢會繼續衝啦，佢應該要係再衝先啱嘅。好啦，30秒，如果30秒佢落唔到去，咁我就喺呢度食咗佢就算數。好，it's time to TP， Order filled. 就係咁。當然佢有權係而家呢一粒最尾幾秒鐘捉翻晒落去，但係我就覺得冇必要咯。嗱，好似而家咁啦，落咗嚟呢一個人跟沽可以再沽嘅，佢亦都應該係會有力
掂多次呢一個嘅，但係佢好大機會就係佢上嚟再嚟摸多次個 fair value gap，然後先至再落。咁我覺得就係有啲 risky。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我頭先冇辦法喺呢度入咗畫咗價啦，畫咗價我哋喺呢度咯，變咗嗰個收尾喺呢度，咁就唔係咁靚個位。如果頭先喺呢一度入得到咧，咁其實就好好嘅。嗱，見到啦，上落上落，好唔確，好唔穩陣。咁佢啱啱呢一棍可以係大棍上翻嚟啊嘛，咁我覺得冇必要啊。咁我就喺呢度做咗個100蚊嘅 trade 啦。佢就掂一掂呢個黃色線，就好似我咁講啦，掂一掂就上翻嚟，上翻嚟佢可以食晒呢個 fair value gap 喺度熬一陣先。佢再次 invade 咗入去呢個 fair value gap 度 regain 咗，咁佢 respect，因為我哋冇人知噶嘛。嗱，佢收喺出邊啦，入唔翻去，所以呢一棍都會係繼續落。佢試都唔試，然後就繼續落，所以佢就落去踩到 order block 一半啦。入翻個daily 嘅 order block，然後就又彈咗一下。佢會繼續落嘅，佢會繼續落去，然後又上下嚟，落去又上下嚟，然後就不斷喺度再 engineer liquidity，咁就會來回做幾下啦，可能會有一下就大插落去，但係大插之前一定會食咗呢個 fair value gap 先，捉晒呢度嘅 liquidity。好啦，啱啱我哋就又做咗一個104蚊嘅 trade 啦。咁啊，尋日就輸好多啦，咁今日就慢慢咁贏翻啲翻嚟，就係咁。好，咁我哋，咦頭先原來我係淨係入咗4張，唔係5張。好啦，佢就係又係好似我哋頭先咁講，慢慢咁樣會落去啦。好，大棍嚟啦，佢必然係會捉晒落去嘅，但係我就冇呢個耐性等，同埋唔想 bear 呢個風險。咁所以我哋就係做呢個好短嘅 liquidity trade。咁我就 respect 咗呢個，最後就突破完翻上去十字星，可能喺呢度就要上嚟捉呢個 liquidity，然後先至再落下一級，係啦，再落下一級就係呢個15分鐘 body 底，然後就係呢個15分鐘嘅 wick 底。嗱，5分鐘仲有分半鐘，睇下佢方唔方到一個 fair value gap，還是佢會上翻晒去啦。佢入咗嚟已經咁大反應嘅時候咧，其實好難睇佢會再可以拱到落去。咁所以咧，佢應該就會喺呢個位不斷喺度 gen liquidity 啦，上落到9點半開始，或者9點鐘。咁我預計就係佢落去上去，落去上去，然後就9點鐘之前就會捉咗 liquidity，然後捉咗一次先嘅。咁到9點未開始之前嗰半個鐘啦，咁可能就會落嚟呢一個，捉咗呢一個先都未定。我話呢度呢個 order block 啦，或者呢一個啦都未定。咁要睇下究竟係先上，即係諗住係沽落去啊，沽落去先啦，定係還是係要拱上去捉晒今日嘅 liquidity？今日落嚟嘅呢啲 liquidity 全部未捉噶嘛。好，呢一集去到呢度先。